大家好啊！咁今日我又同大家講下廣東話啦，因為我哋最近都開咗一個 WhatsApp 群組係 for 香港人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都歡迎去到下面嘅連結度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群組啦。咁我就最近都已經升咗做 TG8㗎啦，所有步兵、騎兵嗰啲。咁我哋今日講下最近呢個踏浪之旅啊，本身對佢期待就幾大嘅，因為寒霜啟示錄同款遊戲嗰邊係秘銀嘅，咁呢度就變咗寶石。咁我覺得寶石就冇咁珍貴啦，因為秘銀本身就淨係可以常規。因為佢有個好處，除咗要開到呢個金色寶箱之外呢，其實我哋最主要係呢度會額外追到個次數會有啦。咁如果你係小貨嘅話，咁我覺得基本38、78買晒佢都 OK 嘅，起碼你追到呢個60次或者120次咁上下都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探索，即係用買晒38蚊同78蚊港幣嘅，會有幾多嘅加速？咁但係因為個活動本身我都冇追齊晒啊，咁就都試一試先。我哋已經突破咗60次啦，咁其實買晒應該120次都冇問題嘅。如果買晒38同78，如果淨係追到120，應該連78都唔使買咁多，買2-3次應該都 OK。咦，啱啱好喎！其實我都想繼續買嘅，可惜呢，大家見到係唔俾我買嘅，因為隻刀盾唔俾我買嘅，佢咁阻止我。咁大家如果都係嗰句買禮包可以揀我哋公司去買啦，又會平啲，又係正規蘋果禮品卡。我哋而家試下睇下可以抽到幾多個金色寶箱出嚟，有9個，哇！其實都唔錯喎，呢個活動真係。Oh, powers divine! I must ascend the celestial shrine. 係啦，咁今日就講到咁上下。